個啦。我而家好似身似一個好多棺材嘅嘢喺入邊咗。好核突啊！嗰邊係咩嚟㗎？哇！呢啲好得意。係咩？哇！哇！勁快勁快！我會跟住啲音樂咧。我哋繼續啦。好大啊！呢個嘅啊！喂，月兒你喺邊啊？喂，睇唔到你哋啦！我都識啊！好似啲異形啊！勁似異形。細細隻。走啦！好啦，放。係啊，你睇下我，喂，你睇下我，哇，我啲珠鏈發晒光啦！係有發光，快啲過嚟啊！快啲過嚟！影到你身上面嘅色發光去行晒佢真係。發晒光啊！發晒光！你最多。我收到。喂！你得再你嗰時。佢暗就唔得㗎啦。一撇嘢佢見到先。錄咗影㗎啦。勁多藍色物體。喂，你知。哇！黃亞文成身發藍。唔該你，多謝你。哇！我條珠鏈都發光，珠鏈發光嚇，珠鏈。咩啊？哇！點解我白色都冇扣？係咯，不過你嗰啲唔夠白嗰啲。嗰條褲都會。好靚喎！我條手巾都啦。底褲咪係啦，睇先。呢個咩嚟㗎？啊！我條手巾仔啊！好恐怖啊！咁多啊嘛？哇！霍靈嘅手巾都變白，變得好恐怖啊！勁恐怖啊！哇！佢以為我哋自己啊！你睇我條珠鏈，耶！哇！有啲人哇！你個眼鏡框都係啊，月兒個眼鏡框都係啊，係啊。係啫。一、行啦喂，不如行啊！我哋繼續行，繼續行。好型。我前面嘅係霍玉萍，呢個係月兒啊，魚蛋。哇！呢邊都係。